藏喺香氣裏嘅感恩心意。香港街角嘅女仔小欣亦唔例外，總係默默記住媽媽嘅辛勞。每日見到媽媽清晨5點半就睜開帶住疲憊嘅雙眼，先為自己煮早餐，預備午餐，再頂住星星月亮趕去茶餐廳返工。夜晚好夜返屋企時，小欣經常見到媽媽偷偷搽啲平價護膚霜，身體皮膚乾到似樹皮。有次陪媽媽逛商場，經過化妝品櫃台嗰陣，阿玲嘅目光不自覺咁落到一瓶香薰沐浴露上，呢個味道真係好聞。佢輕輕講咗句，不過一睇到價錢標籤，就趕緊拉實小欣走咗。小欣留意到媽媽個眼神，直到有日小欣喺網上見到一款保濕沐浴露，瓶身純淨白色，簡約大方，黑色瓶蓋增添利落，玫瑰與迷迭香的香味帶出清新自然、浪漫優雅嘅氛圍。輕輕搓揉，綿密泡泡好似雲朵咁包住肌膚，俾人一種溫和、滋潤又好有格調嘅感覺。原來呢個係香港本地品牌研發嘅，用嘅係植物精髓，仲特別添加咗天然保濕因子同埋維他命 B5、維他命 E， 唔單止可以深層滋潤肌膚，敏感肌都可以用。母親節嗰日，小欣將沐浴露遞到媽媽面前話：媽媽，你成日都將最好嘅俾我，自己皮膚就乾到似樹皮。呢瓶沐浴露入面嘅保濕精華，用咗可以令你全身好似包住花瓣咁，用咗佢，你就係我心入面最靚嘅公主。阿玲眼眶發熱，將小欣緊緊攬入懷入面。呢唔單止係一瓶沐浴露，更係女兒藏喺細節裏嘅心痛同愛意，令到啲為生活奔波嘅日子，因為呢份心意而變得特別溫暖。喺呢個特別嘅5月母親節，呢瓶載住女兒心意嘅沐浴露，讓愛與呵護觸手可及。